我要舉報黃文斌警司收黑錢啊！唔該。你睇，3日前我見佢拎住個袋翻嚟，神神秘秘咁放喺個櫃桶嘅暗格裏面。我偷偷地拎出嚟睇，裏面有成1000萬啊！佢做警司咋，一年人工都唔過100萬啊！佢喺邊度揾1000萬啊？黃文斌佢簡直唔係人，佢日日爛賭爛滾。黃文斌警司，想請你翻嚟協助調查。我係廉署辦案要保密，唔方便透露。有幾唔方便啊？踩到上嚟咩都唔講清楚，又拉人。呢張係法庭嘅 warrant。warrant 你錯啊！睇清楚啲法。好啦，有搞警廉衝突，殺！你哋 ICAC 係咪好中意針對我哋警隊嚟做起自己嘅勢啊？唔好意思啊，曾 Sir， 我哋 ICAC 係負責守尾門，我都唔想見到警隊有貪污嘅存在。我啱啱落機就收到你哋嘅副處長宇 Sir 嘅電話啦。放心啦，我哋警隊係會同 ICAC 合作嘅。唔該晒，曾 Sir。有人舉報你屋企藏有1000萬現金，麻煩你解釋下呢筆錢嘅來源。呢啲叫證據，我話合成相得唔得？你哋真係好彩，如果你哋跟着我寫包單，你10年冇得升。我話嘅，我哋有證人去睇住你攞住1000萬翻屋企。你嘅證人可唔可信嘅？我就唔係好信。我而家同佢搞緊離婚，我喺 CCB 咁多年，啲錢點樣走我好清楚。啲錢 day one 由香港去杜拜落塞浦路斯，經瑞士、倫敦、紐約，再去紐西蘭，經日本翻香港。我講都要半分鐘，啲錢啊喺個地球走一轉只係要8秒，要你哋查10年都查唔到啊！而家21世紀啊，冇人用 cash 嚟行賄嘅。你哋唔信可以人銀行查我㗎，應該 check 過啦，係咪？我個 account clean。梗係有啦，我係 check 到黃 Sir 中意賭翻2手啊嘛。你成日過澳門㗎？我每次過澳門都有同我老細申請嘅喎。但係如果現金交易，你唔可以直接存入你喺賭廳裏面嘅 account。呢個成日過大海啊！我哋查過你成日去嗰間賭廳，嗰日你咁啱入咗1000萬入你自己個 account 裏面。有冇賭廳入帳記錄？你知唔知所有賭廳要喺澳門或者海外註冊㗎？根據私隱條例，你哋冇權要人交出啲客戶資料出嚟㗎，明唔明啊 ？Bring the ICAC here. Do you know what the hell does that mean? 你放心啦，嗰啲小學生同我鬥都未啱班。